咁所以今次個選舉咧，無論輸贏咧，其實對於你哋民主思路咧嗰個意義，即係喺邊度？可唔可以即係 specific 啲咁？我覺得最大嘅意義啊，Ronnie 去補充啦，就係我哋其實而家係宣揚緊一套新嘅政治文化俾香港人。咩叫新嘅政治文化咧？就係我哋覺得解決嗰個香港嘅核心問題咧，係要有一個有認受性嘅普選制度。呢個先係最個症結嚟，就唔係有啲人話換特首，踢走689就搞掂㗎啦。其實呢啲唔係一啲最根本嘅解決方法。因為而家好多時候你會見到立法會咧就覺得自己認受性高過特首啊嘛，高過政府啊嘛。咁所以我哋成個民主思路由舊年成立嘅時候咧，我哋係政改失敗咗之後咧，組織起嚟就係希望咧盡快要落實到普選。但係要落實到普選咧，其實就唔係我哋成日都講啦，唔係嗌咪。唔係掟磚掟石，可以突然間有個普選。普選要做到就係你唔同派別嘅人都要收窄佢哋嘅分歧。而我哋民主思路，特別我哋啲候選人咧，喺今次選舉係希望扮演到一個角色。我哋都係民主派，但係我哋嘅風格係要同傳統嘅泛民唔一樣。咩叫唔一樣咧？就係我哋專注咧去同一啲同我哋意見唔一樣嘅人去做多啲溝通。但係喺個溝通嘅過程，我哋一定係維持住自己核心價值。即係其實你都想選民認識你哋或者 label 你哋係一個民主派多於一定係我哋或者實幹民主派。咁呢度有兩層定義嘅。實幹咧就係我哋入議會要做到嘢，要社會係向前嘅，就唔係所有嘢都係話我要反對或者拉布。咁所以喺我哋嗰個定位咧就係實幹咧就係唔係不停流會拉布呢種，即係主動出擊。我哋要有啲妥協做到咧，個社會向前嘅。咁民主嗰部分係實幹民主啊嘛。民主我哋講緊就係話而家好似所謂嘅民主咧，有時係有自己講冇人哋講，或者叫做民主咧，你都唔係真係俾人哋同你意見唔一樣嘅人真係可以講好多時候。咁變咗我哋而家講嘅民主就要建基於尊重，建基於對話。民主唔係要引來更加大嘅勇武，民主係要鼓勵大家對話，但係社會向前。